開始咗啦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係月神。今集咧係第一次玩呢個嘅爆旋陀螺，同呢個咁係啦，咁呢個人咧就係上集佢就攝影師啊。係啦，佢就係代替我嘅位。咁呢個就係夜光龍，係啦，夜光龍。咁佢上一集都有出嘅，咁好。係啊。咁而家開始啦。係啊。咁係啦，我開始啦。咁呢度見到好多陀螺嘅，咁係啦。2、1。咁係啦，而家好似代替我嗰個位嘅選手都好似唔係咁好嘅啫。哎呦，月神死咗咯！咁就係啦，咁月神選手係敗咗嘅。我呢個好跳。咁呢個係勝利者夜光龍。係啦，勝利者夜光龍。我呢隻。係啦，咁佢用嘅就係呢隻啦。主角啦，優天龍嘅。係啦，咁而家開始啦。呢隻比難咩？快啲啦，夜光龍咁麻煩。3、2、1。咁佢哋兩個係不一致嘅。咁呢位月神選手都喺度笑啦。咁會唔會令佢嘅進度而戰敗呢？咁好啦，咁而家開始啦。3、2、1。呢隻乜事啊？咁係啦，哇！擊勢十分激烈，係啦。好有型㗎！呢隻做乜事啊？呢隻係啦，咁就係咧，其實咧，你唔好以為呢隻係發癲嘅。咁其實咧係因為咧，佢唔係好似呢啲一代咁樣，即係一嚿鐵結合埋一齊咧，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就係瞓緊。咁其實咧，贏咗我哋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代嘅 COG 陀螺。咁就佢本來係兩隻陀螺嚟嘅，佢將兩個鋼盤拍埋一齊變成一隻陀螺。咁呢隻就係滅絕邪神路途海獸。咁好啦，咁而家再開始啦。咁咧呢隻咧就係阿月神之前咧就改過佢花名嘅，叫旋風陀螺，但係點知其實佢係叫旋風力王嘅。咁好，而家開始啦。都未改呢隻。咁而家就開始啦。我就用呢隻。係啦。呢隻。比難加版。咁啊，夜光龍佢而家用緊呢隻咧，就係我上一集話我所講嘅黃牌啊嚇。咁係啦，而家優勢好似係阿月神選手係戰敗嘅啦。咁咧就俾阿夜光龍選手一下就搞掂咗啦。咁呢隻陀螺咧係雙層型陀螺。用多隻，用多次。咁係啦。咁